我要殺入去中環闖一番事業。我擔保3年之內，我要做到中環個環長，你睇下。好，做環長。我要做尖沙咀個追長，做追長。我要做支持嘅地長，地長。沙甸個丁長，丁長。九巴個霸長，霸長。太古姑長，姑長。單價呢又深害個，又錢害個，分外個，同樣係單價，深害在呢個呢，就害牛大隊，錢害在呢個呢，就到空牛大隊，勤勤照起碼每度都叫害牛，照出萬界啊！係先生啊，我嚟報案呢啊！報咩案啊？係唔見呢隻雞啊！幾時唔見㗎？尋晚啦咯，就行下就唔見你啦。係咪俾狗擔咗咧？擔入面紙幣啦，銀啲啊，其他人啊換咗嚟啊，自爆啊！ It's China! It's China! Daddy, are you really going ashore? Yes. Go on, you better get changed. Thank you. Qing government doesn't welcome young gals. 葉今朝話你同埋大碟執埋行李扯咯，唔係啊嘛？係，不過淨係佢扯啫，我冇去到。唉，點解啊？點解佢又唔話我聽㗎？佢話佢去第處揾啲嘢做啊，叫你唔使擔心，佢一去到寫信俾你啦。哎呀，佢兩姊妹真係成日都叫人擔心嘅。咧小碟又唔知咩頭咩路擒咗上山喎，牛哥就至嚟話我聽嘅啫。冇理由噶，佢哋都係潮州人喎，不過嚟到香港來學多幾種語言之話，佢哋啲樣唔似喎，個樣會變嘅啫。係啊係啊，你兩個用潮州話練一首《床前明月光》俾呢位阿叔聽啦。係咯，係啦，你練啦，係隨便啦，隨便講啲潮州話啦。先慌你咧慌啊！有什麼心事是不是？可以說是的。什麼事？跟你談談也好。一個人悶在心裡，老覺得不舒服，到底是什麼事？是一個秘密，是不可以告訴別人的。哦。唔使驚啊，上海婆，我白欖福支持你。係啊，你個古惑仔，你點支持佢啊？我慳啲咯。我每日俾半刀咗你，我都俾你。係啊，你哋當反啊！你哋當反啊！嗱，係咪上海婆？你唔使怕噶，呢度72伙人，你每日有36桶水，我係爆水管你㗎啦。究竟香港開唔開發郊野公園嘅邊緣土地？學校鼓勵學生講廣東話，不過你有你教，學生就有自己嘅溝通方式。我覺得是反對的，你們3個。我現在看見藍色的。